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屯門畫室。今日想講嘅係水彩入門簡易層次樹啊！好，我哋用 Rembrandt 嘅 Artist Watercolour 同埋用松鼠毛嘅水彩筆啊！好，咁我哋一步一步嚟，慢慢學，非常容易。想畫水彩嘅樹嘅朋友呢，首先要注意你起一個稿先。好多朋友呢就係想畫水彩嘅風景畫啦，咁就但係起稿嗰時呢個素描呢就大約圈圈咁樣，或者係譬如畫棵樹咁樣啦，佢畫幾個圓圈就當啲樹葉嘅一組組，然後後邊加。咁如果大家有經驗係可以作到落去嘅，但係大部分入門嘅朋友根本唔係好清楚嗰個樹嘅葉嘅分佈同埋個組成，所以到最後你上色咧，你又要預埋時間去啲水點乾啊，或者溝嗰隻綠色溝唔翻你嗰隻光嘅問題，所以搞唔掂。所以我哋一步一步畫好個素描稿係非常大嘅幫助。好，我講翻個素描稿，首先咧非常簡單，我就係畫一支樹幹，然後下邊咧就畫咗一嚿嘅樹葉。然後喺樹葉裏邊咧，我再分少少光暗。留意咧，你見我係有一啲好簡約嘅橫線嘅陰影咧，就係提自己一陣間嗰一棵樹嘅嗰個位，我會深色啲咁解嘅啫。咁我都係非常簡單地做個超級容易嘅構圖。咁今日用嘅水彩紙咧，都係一如以往，我用 Beam Paper 嘅300g 嘅全面水彩紙。啱啱入門嘅朋友咧，用一啲厚身水彩紙，如果可以揾到嘅話，就係用全面嘅，咁比較吸水嗰個時間，佢會維持濕潤咧耐啲啊，咁你會容易畫好多，同埋佢嗰個水彩嘅顏色漸變分佈亦都係會靚啲。咁我而家加速咗條片啦，但係大約有個 concept，咁我呢棵樹有中間、上邊、下邊3層樹葉。一陣間我加色嗰時，亦都會根據呢一個大概嘅感覺，我裏邊再加嘅。大家陣間一直睇條片就會望到啦。但係記住你要加一啲陰影啦，譬如而家好簡單，個陽光係由左邊向右邊行，咁我所以喺右邊個位有加少少陰影，我提我自己嘅啫。鉛筆方面我亦都係用最簡單嘅2B 筆，係30嘅紅豆筆。咁起稿嗰時可以唔使太 detail，但係大致上你都要做一做。唔係一間你唔知自己做乜嘢噶嘛？好，下邊畫完棵樹，我下邊做少少草，咁起碼個地下有啲嘢啫。好，我哋開始上顏色啦。咁樣油顏色方面咧非常簡單，我又係用綠色做底色。咁呢個綠色咧就係由黃同藍溝成嘅。第一浸顏色咧，我揀一隻好淺嘅綠色，即係話你好多黃，好少藍就得。如果你有現成嘅綠色咧，你揀呢隻草綠淺綠色做底，然後每上一個 layer 咧，你就加深佢顏色，咁即係話加啲藍色落去，咁搞掂㗎啦。咁初頭咧，我就會喺成個樹冠嗰度咧，我就會俾一層底色佢啦，大家見到啦。咁我加落去，我特登有啲輕重嘅，即係你見到有一啲位置我會加大撇啲，有啲位置我會細撇啲。等佢乾咗之後咧，我就有一個簡單嘅深淺少少變化嘅 layer。好，我基本上係等佢傾向80% 乾，我就落第2層㗎啦。如果大家新學嘅朋友咧，可以揀到佢乾晒先落。咁 OK， 跟住我就將頭先嗰隻色加深咗一層。我如此類推咁去完成晒成張作品嘅。第2個 layer 而家咧，我就係加頭先有 shadow 嘅位置，即係有暗影嘅位置，我托咗個 draft 嘅光暗變化，等嗰棵樹呈現一個俾陽光照耀嘅感覺，同埋有第一初步嘅立體感，係咁簡單。咁我落嗰時嘅筆觸咧，你見到嘅都係剔下剔下，咁就等佢有多少好似葉嗰啲嘅變化啦。咁就唔係用咗嘅顏色去做嘅。咁大家可以慢慢望我加嘅位置。咁因為我趕住拍條 YouTube 咧，有啲位置咧佢都仍然係有少少濕，所以你會見到有啲顏色佢係會溶咗落去。有經驗嘅時候咧，你可以用翻呢個溶咗嘅顏色，就當佢係做得
融合啲。如果啱啱學嘅朋友咧，我都建議你都係等每一個 layer 係完全乾晒。咁我傾向叫大家，如果唔趕時間就唔好用風筒吹，等佢自然乾。嗱，跟住我溝嗰隻色咧，我就落重手啲，大家見唔見到？就深色好多㗎啦。我右喺度，因為佢右邊嗰度比較再重啲顏色，咁我就落多好多藍色落去溝嗰隻顏色嘅。大家可以一邊望一邊跟住做嘅。咁如果大家想初頭畫棵樹咧，我最建議大家都係寫生，但係有時冇辦法啦，上屋企畫下又冇得落街咧，你揾一啲圖片啦，或者影過嘅相啦，去做參考啦。咁啊最好揾一棵樹後邊就冇乜嘢嘅，即係後邊又唔好一個樹林，咁你會好困難去畫嘅。咁啊後邊個天冇嘢嘅，咁啊一棵正常嘅樹，大棵嘅，咁樣去做就會容易啲睇得清楚。好啦，我加咗2-3浸顏色㗎啦。咁我而家呢段時間又係等佢乾下先。我都現實上係真係等佢乾嘅，咁我就費事 cut 咗佢啦，俾大家有個感覺嗰個時間性，好嘛？做少少草，好，我等佢差唔多乾咧，我又再落重手啲。有一個竅門咧，可以提大家嘅，其實咧而家你見我落咁重個顏色咧，我好多時候畫樹咧，就係攞最重嘅最後一個 layer 嘅顏色咧，去將佢嘅一啲造型揦翻實啲，我哋叫做，即係話你想將佢 sharp 啲嘅位置咧，就係攞而家呢個最重嘅顏色，但係又要分佈得均勻少少咧，令到嗰棵樹嘅層次係分明啲去做嘅。大家係咪睇到而家棵樹變咗係？你覺得個光強啲，因為我加個影子係再深色啲，就係咁簡單。咁可以放膽去做嘅。咁如果之前咧有啲 layer 係個變化層次係我覺得爭啲喎，佢未夠好多咧，我就會加呢啲深色係一啲之前嘅層次之間嘅嗰啲 gap 位啊，咁啊令佢再多啲變化咁解嘅啫。係啦，大家見到係咁樣啦。咁啊做一個好簡單嘅示範啦，希望大家可以中意啦。咁我最主要做棵樹俾大家睇下啦。之後最後就攞少少啡色，我做埋嗰個樹枝啊、樹幹啊嗰啲咁樣，都冇乜太困難嘅。落翻少少黑色落去，等佢有啲影子嘅感覺，就係咁樣啦。咁今日示範就完成咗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喺度咧賣翻一個 course 嘅廣告，我嚟緊會搞一個咧網上嘅水彩班嘅入門班，係 for 所有新手或者有經驗嘅朋友咧都可以參加。咁咧係一個網上班嚟嘅，即時同我畫，然後直播俾你哋睇嘅，亦都有得睇翻重播嘅。下邊留言咧 pin at the top 咧有 link 嘅，大家撳落去睇到詳情。我希望可以喺水彩畫班見到大家。大家好，歡迎嚟做晚餐。今日想講嘅係Google Meet 繪畫工作坊水彩入門啊！好，我哋睇下嗰啲時間日期資料喺依度啊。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我哋搞下半 part 啦。好啦，跟住你即刻抄咩咧？整木啦，我哋抄翻個底先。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我又攞貓咪額頭。好，我哋睇下課程內容先。好，今次咧就係我搞嘅 Google Meet 嘅畫班裏邊咧第一次嘅水彩入門。咁我自己都諗咗好耐，點樣喺網上嗰度咧可以清楚教到所有朋友係對水彩咧係有興趣，但係其實咧唔知點樣去開始去畫，或者咧係畫咗一輪水彩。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喺 YouTube 咧見到有啲畫家喺嗰度畫咧，畫到好容易嘅個效果，自己做嚟做去咧都係搞唔掂嘅話咧，咁我嘗試去分析，今次咧做咗一個咧最容易嘅水彩入門課程咧，係俾大家嘅。咁 in case 咧大家咧冇參加過我嘅 Google Meet 嘅網上課程咧，我講下個內容結構先。咁我就係每一次咧都係6堂就為一個 course 嘅，咁我簡簡短短咁去做。咁每堂裏邊咧係包含咗
會教大家去點樣去技巧上去畫一張畫啦，係嘛？裏邊包括埋係數目比例、度位啊、位置啊，點樣去起稿啦，同埋係點樣去上色嘅。而除咗呢啲技巧之外呢，我仲會加咗呢係一節嘅藝術欣賞，即係話有啲名畫係教大家去點樣睇嗰張畫，因為理解到一張畫好喺邊度呢，我哋畫畫呢先知點樣可以去進步嘅。好啦，講下呢6堂課程教乜嘢先。好，咁樣呢，第一堂裏邊呢，我就係會教大家呢係認識水彩嘅用具啦，包括係唔同嘅筆啦、顏色啦、調色盤啦、紙張啦。咁就所有應該用水彩工具嘅嘢呢，我會一概咁樣詳盡細緻咁樣講俾大家聽。我當大家係從來未接觸過水彩畫咁樣去教嘅。好，跟住我睇6堂課程裏邊呢，我係會教3張畫嘅。我哋睇下臨摹邊3張畫先。因為呢，今次係一個入門課程呢，所以我揀一啲咧比較容易、清晰、簡單嘅俾大家學習。咁我揀咗英國嘅水彩大師 Cotman 做一個題材。好，我哋第一章呢，我係教一個呢係相對地正式嘅一間屋嘅風景畫。咁容易啲去講俾大家聽顏色同埋水嗰個分量係點樣去 apply 落去啦，同埋畫一個 building 嘅起稿啦。咁就唔好睇小佢好似好簡單，其實咧好多人畫水彩咧係嗰個困難之處係唔知每一筆咧係溝幾多水去幾多色，或者係嗰個次序係點樣做。咁透過第一章嘅練習咧，我哋會係講晒所有水彩嘅乾濕濃淡輕重位喺邊度嘅。咁我哋係第一章嘅作品。咁第二章嘅作品咧，我哋可以做多少少顏色啦。咁今次就會講多少少顏色嘅運用。亦都係用一張簡單嘅風景畫去做，咁樣有一個 building 啦，同埋有水彩呢，我哋有一啲 layer on layer 嘅方法呢，喺呢度會係詳細咁樣去講解。另外一個重點，呢張畫亦都係好重寫生嘅感覺，咁希望可以大家學咗之後呢，好簡單去做呢，真係可以做到出去攞一個細盒嘅水彩，同埋一支鉛筆一個水彩紙呢，就可以做到個寫生嘅效果。最後一章呢，我哋又開始可以深入少少啦。咁我哋將第一堂同第二堂兩者嘅重點加埋啦，即係話我哋有一個layer on layer 嘅用法啦，同埋加多少少色彩落去邊啦，就係呢個第3堂嘅目的。咁清楚、簡單、容易嘅，因為 Cotman 嘅話呢係好容易上手。呢個就係以上課程內容啦。我提多一句，大家如果大家冇嗰個水彩嘅 material 呢，不論係顏色、畫筆或者紙張呢，亦都可以係透過我哋 Mini Pity 呢購買，我哋係會寄俾大家。不過你哋預早少少去買啦，因為寄嗰個都要需要啲時間。我希望喺我第一次搞嘅水彩 Google Meet 畫班見到大家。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 畫材店 minipit.com。拜拜。